麼？你好，政府總部事務局。羅生你好。係，你好，請問點稱呼嘅？蘇生。哦，蘇先生你好，我幫你做個錄音。好啊，多謝你。為提高服務質素，以下內容將會被錄音。多謝。Com vista a elevada qualidade do serviço, o conteúdo da conversa que se segue será gravado。係，蘇先生請講啦。係啦，咁樣，我上個月咧，你哋都知㗎啦，我去向政法務司係舉報喺 Facebook 嗰度咧，哇！有人去誣衊佢，講啲好不堪入眼嘅説話，咁我截晒圖就交晒俾佢啊。咁樣咧，同埋咧就報講處就誣衊我之前將黃司長又冇覆到我，話爭取公務員嘅退休制度，咁我亦遞咗信，當日遞埋信俾佢。咁咧，全澳嘅公務員係應該效法中國嘅退休制度嘅，咁我同你哋爭取係應該，我冇觸犯任何法。咁澳港市成日誣衊我，就打斷我通，我講翻公務嗰個退休制度，所以咧就我請生就轉達下，同睇下嗰件事跟進到邊個方向、邊個程度。多謝。好啊，我哋已經幫你記錄低啦，我哋會幫你轉達你嘅訴求嘅。係啦，咁好啦，你希望黃絲嗰度盡快有個短信覆我啦。多謝你，羅生。係，蘇生，請你留低多一次你嘅聯絡電話。66441008。係66441008嘅。係冇錯。係，我哋已經記錄低啦。多謝羅生。拜。